我今日準備咗2塊雞胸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而家我將啲雞胸肉解開咗佢先，但係唔好切斷佢。跟住用鹽、胡椒粉同雞胸肉調咗味先。開個中火，落大概2湯匙嘅油落個鑊度燒熱佢。準備大概60g 嘅麵粉，將雞胸肉擺落去上粉。上完一邊，上埋另外一邊，將多餘嘅粉呢揈走去，跟住將雞胸肉擺落個鑊度先，將第2塊嘅雞胸肉都上埋粉佢，跟住都係擺埋落個鑊度一齊煎。keep 住個中大火，大概煎佢2分鐘左右。雞胸肉一邊已經煎到金黃色啦，將佢反轉去另一邊煎，大概都係煎2分鐘左右。我仲準備咗幾粒嘅蒜頭，咁而家呢就將佢壓扁咗佢先。跟住改刀將佢切成一粒粒，然後呢就再將佢切成蒜蓉。哇！雞胸肉已經煎到好香咯喎！而家將雞胸肉撥埋一邊先，跟住落返少少油，將頭先切好嘅蒜蓉倒埋落嚟。我要將啲蒜蓉呢炸到好香嘅，好香啊！炸香咗嘅蒜蓉香味真係好吸引。跟住落2個湯匙嘅楓糖或者係蜜糖。同埋落半個檸檬嘅檸檬汁，最後仲要落多大概1湯匙嘅豉油，將所有調味料同蒜蓉撈勻佢，然後用湯羹將醬汁淋喺雞胸肉上面，跟住再大概煮多30秒就差唔多㗎喇。哇，好香啊，好想食啦已經。快啲將佢上咗碟先！哇，快啲試下味道先！哇，雞胸肉仲係好 juicy， 好多肉汁嘅，你睇下。真係好好味，好 juicy 啊！一咬落去呢，啲肉汁就飆出嚟呢，好正。你哋係咪都好想食呢？咁就不妨試下煮啦。如果你都鍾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仲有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